各位同學，我係張佩麗老師。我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本關於信仰嘅書。呢本書叫做《千萬別搞錯信仰》。見到封面，你就會明白，咦，個作者同我哋平時用好多文字去講解嘅嗰種方式有啲唔同。呢本書嘅作者係一個牧師，佢叫做蔡仲輝牧師。佢用漫畫嚟去啟發我哋嘅思維，去諗下究竟信仰同生命同埋畫像、文字等等呢啲嘅結合，希望我哋從中咧能夠自己揾到答案，揾到從神以嚟生命上邊一啲問題嘅回應。如果你係對漫畫文字感到興趣，又願意挑戰下自己嘅思維，測試一下自己對生命信仰嘅敏感度有幾高，相信你會喺呢本書裏邊可以揾到樂趣。我會同大家分享幾個嘅片段。當我睇到其中有一課課題，佢嘅圖像係講到究竟神眼中嘅人係點樣。佢話人睇人都可能連自己睇落都覺得唔中意，人哋睇我哋亦都未必順眼。係咪咁樣就代表我哋嘅價值呢？但係當神去睇我哋嘅時候，神係照住自己嘅形象做人，照住佢嘅形象做男做女，我哋嘅價值係點樣定呢？當我自己一路去思考，一路去睇佢嘅畫嘅時候，佢嘅漫畫嘅時候，我其實有啲嘅安慰，因為我係寶貴嘅。特別當我自己睇自己都唔係好順眼嘅時候，我就更加得到安慰，因為我喺神裏邊實在係寶貴嘅。另外一章亦都講到我哋人生有好多唔同嘅憂慮，究竟我哋選擇憂慮，抑或我哋選擇去釋放自己，用信心全然交託，將憂慮畫上一個嘅句號呢？我相信呢一個嘅難題咧，喺我哋唔同年紀、唔同遭遇、唔同嘅成長過程，都會有唔同嘅操練。我哋都會不斷咁學習信心嘅功課，不斷勝過我哋心裏邊嘅憂慮。當我哋諗到問題咁大，憂慮咁厲害，神知唔知道噶？原來喺呢啲咁巨大，好似跌落嚟冧住我哋嘅問題，對神嚟講唔係好大。我哋有陣時好極端咁樣諗，究竟呢啲咁細嘅問題，神顧唔顧念嘅咧？佢知唔知道嘅咧？我哋自己偶然都唔察覺，其實原來因為我哋喺神裏邊係寶貴咧，神係會顧念住我哋。人算什麼？他竟顧念我哋每一個。盼望當你閱讀呢本漫畫書嘅時候，因為你知多一點點嘅真理，藉此去啟發你對信仰多一啲嘅反思，更加對神有一個認識。將我哋心裏嘅迷思，將我哋嘅不安，都靠着神可以得勝過來。多謝大家。